好耐之前咧，我已經聽過人講噶啦，唔好將你工作嘅檔案咧放喺桌面上面。嗱，平時咧可能有人有留意過我桌面嘅，我將啲嘢咧全部擺晒喺呢區右手邊啲區嘅。嗱，而家全部冇晒啦。我相信係一啲 Windows 更新之後嘅臭蟲啊，就佢誤以為右手邊個版啲嘢咧係垃圾嚟嘅。總之就冇晒噶啦，揾唔翻啦。電腦裏邊多咗200G 出嚟啊！唔緊要啦，都唔係一啲咩重要嘅片，好彩一早整好咗，擺咗上網。唉，以後我唔會擺喺桌面嘅。咁擺喺邊度咧？就總之桌面以外嘅地方啦。嗱，舉個例，文件咯，你擺文件嗰度，然之後video editing 擺開個 folder， 跟住建立個捷徑，建立個捷徑喺桌面咁就得噶啦。就唔好擺嘢喺桌面啦。終於賴咗嘢。係咪中咗毒咧？係冇中毒嘅。